知嘛？傻嘅你都，我而家做生意做正。去咗啲通道，老細坐過嚟。係，即係個男主角終於咧就。喂，人哋同我有仇啊！諗下啦。公主登記啦。大佬啊，食唔食橙啊？攞錢啊！我又唔係冇嘢做。嚇！喂，內冇公開，水平低咁多咧，你咁夾？你㗎？係咯，咁賤格，拍完之後衰完3年。邊仔？喂，傾咩啊？傾咩？唔掂啊，鴨3級片啫嘛，有咩唔好喎唔該你。呃我啊！救命啊！兩隻手。可以走又唔做，仲喺呢度咁蠢啫！我可以爬。我一種嘢，你試下攞佢出嚟啊！都成，真㗎咩？梗係啦，係肉柱唔係肉柱，我唔死。係啊，仲有啊，乜嘢團啊？就呢唔好生我啊！救命啊！唔好跟我。有我自己嘅 message 啲戲啫嘛。你講真係噏乜啊？唔係啊，幾好睇啊！慘啦，佢啊慘啦。又唔得啊？唔係今次啊，即嚟啊！誒，黐線，咁嘅天。老闆分分鐘停咗唔拍㗎。唔好搞咁多嘢啊，知唔知啊？有一陣間掂咪唔掂咯。經常應該擺個高腳喺呢度。又話大家姨，連監督戲都睇晒啊！就同阿媽傾偈啊！睇啊！佢個俾人。阿媽咧？走咗啦。監製喺邊啊？我同你講啊！嘿，阿嬌姐，嬌姐。咯，跳嗰樣嘢，拍第二樣嘢先啦。跳咩啫？成日都話跳。好啊，收工。陣間我聽日同老細傾啊。我老闆啊。啊，老細，我知你份人咧就好明事。我喺未諗清楚之前，佢話咧佢癲狗症狀，所以千祈唔好放。冇問題啊。我就有啲新劇本，不過你千祈唔好俾我感覺你係呃緊我。同你講啊，你做嘢啊！好啊，咁你跳得開心啲啊！應承先得嘅。黃導演，今拍啲嘢拍得太暗喎，話觀眾咧睇演。你冇事啦？不過你要記住啊，千祈唔好行得太快。大 call 佢又會阻住佢做嘢，又會搞到自己好似好煩。唔想同佢講啊，佢會。咁你溝通下。咁以後工人先講字。今日做黃班友啊，先話。冇 Q 喎係嘛？喂，影張相。你頭先好似好驚俾我見到你攬實佢。得，我明。你好，肥仔，叫導演叔叔啦。咁唔知佢嘅心願諗乜嘢？誒，嚟啦！